當荔枝遇着糖醋排骨，諗唔到呢，用佢嚟做呢個糖醋排骨都可以係咁好食嘅喎。新鮮買返嚟嘅排骨先清洗下佢，加返啲麵粉或者生粉都得，再嚟少少水，咁樣揸拌一下呢，啲排骨就可以好乾淨嘅啦。再放入水龍頭嗰度清洗乾淨，之後呢，就係凍水落鑊，加入啲薑葱啦，同埋少少嘅米酒，煮滾咗之後呢，再將啲浮沫打撈乾淨。啲浮沫打撈得乾淨呢，啲排骨就唔需要再去另外清洗噶啦。鍋中熱油，加入少許嘅冰糖，再用中細火慢慢炒。嗱，好似咁樣就炒出糖色嚟啦。跟住就倒入排骨，再快速咁樣翻炒均勻。跟住加入生抽，再嚟少少蠔油。嗱，呢味菜啊，好食嘅秘訣呢，就係加入3匙羹呢個生榨糖醋汁啦。入咗糖醋汁之後呢，我哋再將佢翻炒均勻。跟住呢，就加入多啲嘅清水，冚個面，冚蓋，中火燜佢30分鐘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嚟剝荔枝皮啦。我哋盡量用尖嘴嘅剪刀喺荔枝嘅頭部呢剪開4個地方，再用剪刀夾住中間個核擰一擰就可以出嚟噶啦。嗱，咁樣就可以取出完整嘅果肉嚟啦。嗱，呢度時間到咗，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加入荔枝啦。用鑊鏟撩均勻下先，跟住啊再吸翻個蓋，大概係燜多佢10分鐘左右啦。哇！呢個時候嘅荔枝汁啊已經完全滲透喺排骨嗰度。最後呢，再灑翻啲白芝麻上去，點綴一下。哇！呢個菜啊，我已經忍唔住流口水啦。用呢個菜嚟招呼親朋好友啊，哇！真係太有面子啦，保證個個都會誇你係大廚啊，真係超正超正。